歡迎大家嚟到文金金嘅私人空間時間。我哋今日又嚟開始玩 Y 啦。OK， 據講上次攞到我嘅第一隻小精靈呱呱破咗之後呢，我哋跟住去出發去冒險咯，同我老母都講咗拜拜啦。呢個就係數嘅1分到咯，其實都冇乜精靈嘅。OK， 跟住我哋而家會繼續行落去，相信大家都好鍾意寵物小精靈㗎啦。我自己就係一個寵物小精靈迷嚟嘅。我之前試過喺香港參加比賽，喺香港參加比賽都幾難嘅。咁嗰時就係我要用終極紅寶石同埋次元藍寶石咁樣去同玩家同喺香港打呢，啲香港啲人好強，都唔知佢哋用咩戰術嘅。好啦，第一隻我哋就見到一隻波波出咗嚟啦。波波呢，佢一般同埋飛行小精靈嚟嘅，咁呢，佢都可以佢係可以孭架嘅，係啲孭架進化，係只有特定精靈可以有更強大嘅力量啦。好，我個女朋友喺咗嗰邊。哦，而家係教點樣捉精靈喎。嗱，大家睇住啦。嗱，呢個係個套啦，小戰雀，佢嘅小精靈。呢個係教學嘅，先令對手嘅 HP 值降低啦。我求咁多血嘅喂，跟住呢個係瞪眼技。跟住再去北嗰度啦，跟住攞玻璃啦，跟住 monster 玻璃用啦嗱。球呢有分為好多隻嘅，精靈球啦、超級球啦、高級球啦、布網球啦、潛水球啦、時間球啦、快速球啦，最勁嘅呢就係大師球。一個版本攞一個大師球咯，咁去捉神獸嗰啲嘢啊，係啦。係啦，頭先呢個就係捉精靈嘅方法，咁佢就畀一啲波我。係啦，咁呢，我都要去提升我自己精靈嘅力量嘅，所以請大家等陣啦。好嘅，跟住我而家要同訓練家，即係這邊。一定有啲訓練家同你打，如果唔係點樣 upgrade 你啲 HP 啊，即係提升 level 咁樣咧。OK， 呢個咧係即操控之前嘅形態，知叫咩啊？冇記得添，算都唔理啦。OK， 上泡沫唔理啊。OK， 呢個係用尾巴降低對手嘅防禦嘅。咁戰鬥家唔可以捉人哋啲精靈啦，如果唔係，除非你開外掛咯，係咯。係啊，一定係，除咗你開外掛咧，佢啲人唔可以捉嘅。哎呀，好啦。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叫森林入邊嘅嘢啦。咁呢度呢，佢啲精靈有綠毛蟲啦、獨角蟲啦，比卡超係啦，我記得都有比卡超嘅。跟住係爆香猴啦、冷水猴啦，同埋花椰猴嘅。哇，咁我有啲不利，因為佢係電系嘅，叫尾巴。咁佢記唔記得佢個尾巴呢係心形嘅，咁所以話佢係女仔嘅。每隻精靈嘅性別唔同呢，個形態都會有少少唔同嘅。咁只要你好好咁觀察，一定知道。我嘅100呢度。
佢話我識咗新技能喎，用最快嘅速度去打人，咁就係電光石火。OK， 小轉再嚟啦，我哋要喺度捉一隻小精靈先。OK， 用下呢招先，電光石火，笑笑。雖然力量係麻麻，但係可以提升攻擊啊，唔係提升攻擊，係速度會快啲嘅。去，你睇。第一隻捉嘅小精靈我仲未決定好啊，我都唔知點算。不過總之一定唔會係小戰雀咯，要捉我都係要捉冇黑兒啊嗰啲啊，不過唔知呢個版本有冇啦，我都唔記得咗啦。OK， 又係小戰雀，我哋晏啲再見。OK， 咁我哋首先講明下呢個嘢先。佢呢個咧係同小精靈好好咁一齊玩啦，俾啲嘢食佢，同埋玩啲遊戲咁樣啦，同埋可以佈置下你個空間嘅。咁首先呢隻我就第一隻小精靈係呱呱普蛙嘅，咁咧佢而家睇下先啊，掂下佢啦，跟住就俾啲嘢食佢。咁呢個系統咧就係令就多啲嘅親密感啦。如果掂到佢唔嘔出嚟，如果掂到佢唔中意嘅位咧，佢好呢個咧係好中意嘅樣啦。跟住我哋見唔見到呢個？要用3隻小精靈先至去玩一個遊戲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快啲去捉嘔出嚟。OK， 又翻返嚟精靈球入邊。OK， 跟住第2 part 係呢個斯巴達利我唔知呢個咧就可以提升小精靈嘅HP 啦、攻擊啦、特攻啦、防禦啦，同埋特防同埋速度咁嘅，咁就唔使升咧先至喺度 upgrade 啦。嗱，好似你哋聽過足球呢個運動咯，呢個就類似咁樣嘅。我哋示範一個彎先啊。OK， 要打呢個氣球嘅蟲蟲啦。咁需要係掟足球，下面咧會有啲瞄準嘅角度去咩嘅。嗱，譬如咁樣啦，你要係瞄準佢，跟住瞄準咁樣發射啦，再發射咁樣嘅。咁咧，精靈嘅呢個係向左攻擊啦，咁我要去用呢個移動杆嚟避開佢。呢個 score 咧係分數啊，去到50咧佢就會死嘅啦。瞄準。OK， 去到特定嘅分數之後咧，佢就開始咁樣去流氣啊，跟住走啊。OK， 相信你哋應該都明㗎啦嚇，呢項呢度嗱，呱呱普蛙嘅力量值啦。HP 呢個係特攻啊，咁上下啦。總之佢呢個加4即係嗰個力量會 upgrade 啦，係咯。跟住佢會送一個沙包俾我，咁就係再訓練咯。嗱，每一個沙包都有唔同嘅嘢啦。嗱，咁我而家係咁篤，跟住見到好似佢發光咁樣嘅樣咧，係啦。咁呢個系統都係咁嘅，而最尾呢個 PSS 咧就係同
世界啲人一齊交換啦、玩對戰啦，係得咁樣咯。啱先嗰隻蟲蟲啦。好嘅，呢件 OK，我哋而家又翻到嚟同比卡超打鬥緊啦。嗱，而家嗰個普娃咧，佢係麻痹狀態，因為咧我用咗電光石火咁樣嘅物理攻擊啊，但係應該話係近身攻擊啦。咁佢係攻擊嘅比卡超咧，有一定機會去到麻痹嘅，咁所以咧次次行動可能都要比卡超先麻痹咁樣。除咗係電光石火嗰啲速度型咯。嗱，咁啊比卡超就死㗎啦。而家去到9咧，我想咗隻小精靈啊，但唔知咗邊隻好啊！真係頭痛，因為啲朋友都喺呢度。OK， 又係嗰隻蟲蟲，咁我就避開佢啦，直接揾到去下一隻我想捉嘅小精靈為止。喺邊度啊？我想要個小精靈啊！我想要個小精靈啊！係啦，我諗我應該揾到啦。花椰后，我而家嚟捕捉你先。好，周末呢個我哋時間都差唔多㗎啦。哇！好啦，用泡沫，起碼唔使用拍擊啦。拍擊佢已經扣咗半血啦。冇死，哎，好彩。OK， 精靈球去啦！我嘅第一隻小精靈，捉唔捉到？捉唔捉到？我嘅第一隻小精靈。耶！捉到啊！花椰后捉到你啦！天空嘅小精靈啊，正啊！OK， 咁會喺圖鑑嗰度就會寫明佢個資料啦、特性啦、體重啊、身高啊、坐喺小精靈咁樣嘅，同埋編號係029。咁我使唔使講名？我冇得嚟算啦。好啦，今日嘅時間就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